先？係嘛？落咗地啦！啊！而家高係咪？啊！睇住嚟嚼噶嘛！啊！即係你都心急係咪啊？嚟，啊！啲動作係嘛？你掌握到嘅時間，大把空間俾你啊回應啊偷襲係咪？我都企定，你都仲未起身啊！喂！你知唔知好得意㗎？功夫一路打咧，其實一路係啊，全部係有晒準備嘅啊！即係而家縮眼呢個肺啊，預咗俾人揼㗎啦，知唔知？啊！你唔想俾人揼咪呢啲，咪得咯啊！你都未曾做到呢個，一掃完之後，點解你喺度仲除嘅？啊！你要一齊先至做到㗎嘛，係咪先啊？咁你望翻我個正話嗰位。